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嗱，見到今日嘅材料咧，就知道我哋係要整 French toast，係要整到好味咧，又有口感啦，裏面又濕潤嘅 French toast 咧，其實咧冇乜技巧嘅，只不過咧我哋咧要揀啱嘅麵包，揀到啱嘅麵包咧就可以整到咧好味嘅 French toast 噶啦。咁其他嗰啲所謂之後嘅步驟咧，跟足食譜去做咧就完全冇問題噶啦。咁呢個法式吐司咧可以當係一個甜品啦，又可以咧當係一啲輕食嘅下午茶啊之類咁樣。材料方面咧，自己咧可以加唔同嘅嘢啦，例如士多啤梨啊、藍莓啊、楓糖漿啊之類咁樣。不過今日咧我哋就唔會搞咁多花臣噶，我哋淨係咧會做一個 French toast 啦。咁咧就睇下點樣可以做好佢，然後咧就會加多一個甜忌廉上去，咁就搞掂晒噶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如果想加其他材料咧，可以自己中意配搭唔同嘅嘢落去都冇問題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整 French toast。首先我哋嚟講下用邊款麵包嚟做法式多士最好呢？台面上咧呢款咧就係法國人嘅至愛 brioche， 中文咧好似係叫布里歐修啊。佢嘅特色咧就係牛油含量係比較高嘅。咁切開裏面睇睇咧，裏面嘅構造咧同普通麵包好似冇乜分別，但係因為咧牛油嘅比例比較高啲，所以咧你會見到佢嘅顏色咧係比較金黃嘅。另外咧我呢度咧就有一條日式牛奶麵包 Chocopain， 拼埋一齊之後咧就好明顯咁睇到個顏色分別啦。咁你見到呢條日式麵包裏面嘅結構咧，比起 brioche 咧係多啲窿窿嘅，即係話咧佢嘅空氣感會大啲。然後就試下撳一撳佢哋，睇下有咩分別先。Chocopain 咧一撳落去咧，佢就即刻彈翻出嚟啦。咁代表啲咩呢？一陣間話你知。然後咧到咗隔離嘅 brioche 啦，咦，一撳落去只係彈翻轉頭，好少啫，仲清楚見到手指印添。呢個小實驗咧話俾我哋知 brioche 咧因為牛油嘅含量較多，所以咧佢嘅質地又較綿，密度亦都較高。呢個質地咧用嚟整法式吐司就最啱噶啦，因為咧佢好強大嘅吸水功能，牛奶咧可以迅速咁樣被吸收，咁樣咧就可以煎到外脆，裏面咧就濕潤嘅法式吐司，食落咧就會有種似布甸嘅感覺啦。至於 Chocopain 咧，因為咧密度比較低，佢咧能夠做到鎖水嘅功能咧就比較低，所以咧用嚟做法式吐司嘅話咧，裡面就冇咁濕潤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你買唔到 brioche， 用呢款日式麵包又或者其他普通白麵包，當然都可以啦。跟住我哋就嚟整一個牛奶忌廉嘅混合物啦。首先咧，我用2隻蛋，將佢咧攪勻晒去。咁打好晒啲蛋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牛奶啦。題外話，呢盒牛奶咧，我覺得佢個盒咧非常易搣啊，唔似得有啲牛奶咧搣極都搣唔到嘅。咁咧牛奶咧我加500毫升，然後咧就有300毫升嘅淡忌廉，之後咧就有80克嘅糖，然後咧我呢度有半條雲呢拿紙，咁咧將佢入邊啲紙咧刮晒出嚟，擺晒落去。如果買唔到雲呢拿紙，用雲呢拿油嚟到代替都 OK 嘅。再嚟咧就係有一粒肉豆蔻啊，咁咧我用個 microplane 將佢磨落去，咁磨少少就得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將呢一個混合物咧徹底咁樣攪勻晒去。咁呢個質地咧應該就唔會太稀嘅，拎上嚟咧就見到咧佢會有啲小水柱咁樣。如果你做唔到呢個小水柱嘅話咧，即係話咧你個混合物咧就太稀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可以將呢個多士咧擺入去我哋呢個忌廉混合物入邊啦。咁咧，每一面咧，我哋浸佢10秒。咁第一面浸完之後咧，我哋反一反轉佢，再浸多10秒。浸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咧拎出嚟噶啦。嗱，我哋將多餘嘅牛奶忌廉咧滴一滴走去，之後咧就可以開始煎噶啦。首先開個中細火啊，興一興個鑊，跟住咧就可以放些少牛油入去啦。咁當啲牛油都起泡咧，就可以擺埋個多士落去。咁我哋咧每面多士咧就煎佢4至5分鐘，維持個中細火。咁由於咧我呢個爐咧嗰個火咧就主要集中喺中間啊，所以咧煎到一半嘅時候咧，我咧就會將呢個多士咧將佢轉一轉180度。咁咧，等佢咧成塊多士嘅受熱平均啲，顏色咧都會均勻啲。
煎咗4至5分鐘之後呢，我就將佢反轉啦。咁你見到呢，而家多士呢好似有少少軟賴賴，不過一陣煎完之後呢，佢就會變得香脆噶啦。而中間呢，亦都會保持到一個好似布甸咁嘅口感。同樣地，呢面我都係會將佢轉180度嘅。另一面都煎完4至5分鐘啦，咁呢就可以出鑊噶啦。為咗證明我冇呃你啊，等我俾大家聽下聲先。係咪聽到都覺得香脆呢？呢個呢就係我哋想要嘅法式吐司口感啦。外面脆，裏面呢就似布甸。最後呢，我就打埋一個 cream chantilly。咁呢個香草奶油呢，佢嘅材料非常之簡單。我哋有 cream 啦、糖霜啦，同埋呢另外嗰半條嘅雲呢拿籽。又係啦，如果你揾唔到雲呢拿籽呢，用雲呢拿油代替都 OK 嘅。咁3樣材料混合晒佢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起勢咁打佢啦。打呢個奶油呢，真係好鬼攰啊！我諗我每隔30秒呢，就要停一停唞一唞啊。咁我大概打咗4至5分鐘呢，佢就開始慢慢呢變得凝固啦。繼續 keep 住打，咁呢就打到佢呢變挺身為止。咁咧大概咧見到係呢個質地，佢咧仲係非常之綿密嘅，但係咧又可以喺上邊咧形成到一個尖端。咁我哋呢一個 cream 咧就打完噶啦，最後將2塊多士搭埋上碟，再擺根 cream 喺面就完成啦。咁到底呢一個欖球形狀嘅 quenelle 係點整嘅咧？到底咩係 quenelle 咧？quenelle 咧就係做一個欖球形狀嘅物體出嚟啊。咁咧我哋通常咧就係用一個匙羹啦，然後咧嗰個食材可以係譬如一個雪糕啊，又或者咧係一啲puree 啊咁樣。咁咧個方法咧非常之簡單，個匙羹記住，首先要浸入個熱水度先，浸幾秒得噶啦。我哋咧就拎住我哋呢個匙羹食指同手指公咁樣拎住，向外推出去，又翻入嚟，推出去又翻入嚟，咁樣咧我哋就可以做到個 quenelle 出嚟噶啦。開頭咧係會有啲難嘅，但係之後咧熟習咗咧就非常之容易，你覺得哇2秒搞掂。2秒搞掂。等我試下個 toast 先。一切開咧，見到裡面嘅質地的確有啲似布甸嘅，非常濕潤。雖然頭先掛住影相啊，擺到佢凍咗，不過咧佢嘅表面依然有少少脆㗎。一啖擺入口，佢嘅口感咧有啲似麵包布甸，真係好綿密啊！然後咧配埋個忌廉一齊食，有一股好勁嘅雲呢拿味，令到成個法式吐司咧多咁一個層次啊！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到此為止，提提大家，如果想睇更加多我嘅食譜咧，歡迎瀏覽bigboyrecipe.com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